大家好，我哋係樓左樓右，新鴻基樓就一定係吸引啲嘅。今日我哋再去睇下青山公路大欖段嘅帝圖灣。帝圖灣1999年入伙，環境清幽，自然有佢嘅吸引力啦。我哋即刻去睇一個高層嘅3房單位，單位1212尺，係3房1套加工人房嘅間隔。即刻睇下單位外嘅景觀，跟住我哋再入去廚房同埋工人房。廚房好寬敞噶，擺到雙門嘅雪櫃，仲有焗爐添。而工人房有佢自己嘅獨立洗手間。好，我哋出返去睇下啲房，每間房都好大，有開揚嘅景觀。最後睇埋主人套房，主人洗手間有浴缸同埋花灑㗎。而家單位連2個車位發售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歡迎預約我哋參觀。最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我哋下次見啦。